Hello，大家好，咁今日就會拍翻日本 haul 嘅第2 part 啦。咁今日就會講下喺 Kiddyland 啦，雷門啦，喺東京嘅，跟住黑門市場啲扭蛋啦，跟住之後又講埋，即係總之全部扭蛋我扭嘅我都會講晒啦，因為好少嘅啫。之後有一間喺東京一條街叫 Real Connection 啦，好似係賣精品嘅，跟住就會仲講埋喺一間百貨公司啦，我唔知，總之東京但我唔知佢叫咩名啦，真係唔知佢叫咩名，跟住就。應該係得咁多，同埋講埋喺機場，日本羽田機場嗰度買嘅嘢啦，咁就係啦。首先咧就講咗 Real Connection 買嘅嘢先，咁我唔知大家會唔會 search 到啦，因為佢指曬寫 Real Connection，咁我就照讀啦。咁就係呢一個襪啦，小丸子嘅，仲買咗一隻 Alice 嘅呢啲杯啦，可能裝 Decorush 啦。跟住咧就買咗一啲 Memo Pad 啦，咁就淨係買咗一本 Alice 嘅，咁呢本真係勁靚啦，漫畫風，咁就有好多隻款嘅。咁多啫，超靚呢個，好值得買咧。我就買咗呢一個 Toy Story 嘅封信紙 set 啦，咁就好靚啦呢個，咁有好多個信封嘅，係咯，我見到佢勁厚啦，我就買咗啦。哇，啲款真係好靚咧，就介紹下喺 Kiddyland 買嘅嘢啦。首先咧買咗2包蛋黃糕嚟食一食啦。咁呢一款咧我就本身自己都有買嘅，咁就唔使用啦，所以我就買咗包啦。之後咧就買咗呢一本 Memo Pad 啦，就係公主嘅。show 啲款啦，咁就咁多啦，好值得買啦！如果大家喺日本咧見到真係要買，因為真係好靚。跟住咧就仲喺嗰度買咗啲貼紙啦，咁就2張牛奶紅鬆弛同埋 Bear School 2張嘅。跟住咧佢其實有分好多層嘅，咁佢每層都有唔同嘅人物啦。咁我仲買咗一個係哆啦 A 夢嘅 Squeeze Toy，咁就係呢一個。咁我其實都唔知算唔算草啦，因為我想掛啦呢啲。咁係有啲豆沙啲知道出嚟啦。咁有條380 yen都唔係好貴咯，我覺得。跟住咧有一層咧買鬆弛嘅嘢咧，即係我買呢個貼紙嗰層咧，咁佢就有得夾呢啲啦，100 yen 一次。咁我就夾咗3次啦。喺最尾嗰次我先推到呢2隻落嚟啦，即係換言之即係300 yen 2隻啦。咁我覺得幾抵，同埋好得意啦。咁啱俾我即係可以推到2隻。之後咧，我就喺嗰度買3對小丸子嘅襪嘅，咁即係會買到破產，就係三款啦。之後咧，我就喺嗰度買咗2個 Toy Story 嘅 Remains 啦，咁就係咁樣嘅呢2款。咁頭先咧嗰間 Real Connection 咧仲買啲嘢，唔記得介紹，咁就買呢一啲貼紙啦。係啦，咁就咁多款。跟住咧就喺嗰度仲買咗呢一個 Memo 嘅，頭先都唔記得介紹貼紙啦。跟住就喺雷門嗰度咧就買咗呢一個小丸子嘅類似中咁嘅嘢啦，超得意啦。咁但係咧計翻港紙係平過香港10蚊嘅，香港好似賣55蚊啦，呢度45蚊啫。跟住咧就講下喺嗰間百貨公司買嘅，首先買咗支 Marliner 啦。咁其實呢啲基本上啲嘢咧，即係喺呢間百貨公司買啲嘢咧，我喺 Tokyo Hands 都有買嘅。不過我下段片先講 Tokyo Hands，因為實太多嘢啦。跟住買咗2卷 MT 啦，就係 MT Fab 嘅，勁平，對翻港紙20幾蚊啫。跟住有呢一個嘅薄荷綠嘅 Maze 啦，有啲 mask，咁就係呢個薄荷綠粉色咁樣嘅。跟住買咗2卷星空啦，對翻港紙1卷10幾蚊咯，真係平到嘔啊！跟住買咗3卷碎花，呢啲全部 Tokyo Hands 都買啦。有呢3隻色啦，另外一隻色我覺得麻麻地，所以冇買到。跟住買咗呢一個卡摩兒係咯卡摩兒嘅 MTX 嘅櫻花。跟住咧就喺機場，羽田機場買呢一個 Ryakuma 嘅原生包啦，同埋有一隻公仔嘅。咁喺百貨公司要買呢2包 Sticker-Fix 啦。跟住咧就講下啲扭蛋啦。首先咧，我喺 Kiddyland 咧好似扭咗呢一個手機套啦，比卡超嘅。咁佢有幾隻款啦，咁我覺得我扭到呢一隻同埋呢一隻款係最靚嘅，所以嗰日咧啲運氣都幾好，係咯。因為平時扭蛋都係通常扭到啲我唔中意嗰啲款。跟住咧就有呢一個喺一間回轉壽司度扭嘅100 yen，我覺得幾平。咁你可以咁樣唔知點玩㗎啦。咁係好多隻款嘅，有4隻款啦，都唔係好多。因為三文魚啦，我扭到呢個。跟住咧就喺雷門嗰度咧。即係我買呢隻小丸子呢隻公仔嗰陣咧，嗰間鋪差得扭，佢好似20週年嘅小丸子扭蛋啦，咁扭到呢一個小丸子同我阿爺啦、小玉啦同埋呢一個花輪同學嘅，咁佢冇扭蛋紙啦，咁有一個係齋小丸子，但係扭唔到，真係好傷心。跟住咧喺 Tokyo Hands 扭到呢一個Snoopy 嘅 Squishy 啦，咁就係呢一隻款超 soft 啦，就係有回彈力咯。咁就係呢個蛋紙，跟住就扭咗一隻蛋黃哥啦，咁就係呢隻。
咁我記得仲有一隻嘅，但唔知擺喺邊啦。咁我另外嗰隻就係呢一隻款嚟嘅。跟住咧就喺大阪城咧扭咗呢一個啲古代嗰啲人物嗰啲啦，咁就有呢個係有分有銅像同埋有色嘅。咁好彩就扭到有色噶啦，咩天下統一呢啲係啦。咁咧我今日拍呢個第2 part 嘅 haul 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中意呢段 video 啦。咁第3 part 再見啦。